有一樣嘢，我今日一開口就同你講清楚，唔同你兜圈。如果你問我廚房入面咁多食材，邊一樣最值得中老年人留意？邊一樣最似老祖宗留下嚟嘅天然消炎食物？我會揀薑黃，唔係生薑，唔係大蒜，唔係洋葱，亦唔係嗰啲包裝靚到發光嘅貴價補品，而係好多家庭平時唔多留意，顏色金黃，聞落有少少辛香，煮餸落少少，成碟餸即刻多咗一陣暖意嗰樣薑黃。但你聽到呢度，千祈唔好即刻衝去買一大罐返屋企，日日大匙沖水飲。你聽我講完先，世間上真正有用嘅嘢，從來都唔係越多越好。鹽可以調味，落多咗就鹹到入口都難；火可以煮飯，燒過籠就會變成腮；水可以養命，飲到冇分寸一樣會傷身。薑黃都一樣，佢係好嘢，但唔係神物。佢可以係你身體入面一盞細細嘅燈，但唔係一把大火，燒得走你所有病根。而家好多人講炎症，講到好似好遠，好似一定要去到醫院睇住張報告先見到呢兩個字。其實唔係，你朝早起身手指關節硬晒，握拳都覺得緊。你食少少熱氣嘢，第二日牙肉即刻數，喉嚨即刻乾。你夜晚明明瞓咗7、8個鐘，第二朝起身都仲係周身攰。你個人冇乜大病，但成日呢度痛嗰度筍，皮膚又痕，肚又震，口又苦，火氣一上嚟，連屋企人同你講多兩句，你都覺得煩。呢啲好多時唔係一句老咗就可以解釋晒。人嘅身體好似一間屋，屋企有個角落長期潮濕，牆身就會發霉；廚房長期油煙唔散，成間屋就會焗住一陣窒氣。人長期熬夜，長期食甜，長期食炸，長期嬲，長期忍，長期唔喐，身體入面就會慢慢積住一團火，一團濕，一團窒。你眼睇未必睇得見，但佢日日喺度耗你，耗到你精神差，耗到你脾氣急，耗到你傷口好得慢，耗到你一到落雨天就周身唔自在。所以我成日同啲學生講，所謂消炎唔好諗到淨係食藥止痛壓住症狀咁簡單。身體入面有炎，好多時就係身體喺度同你講，喂，你而家咁樣生活，我已經頂得好辛苦。你唔好再日日夜瞓，唔好再晚晚食宵夜，唔好再一口氣飲幾杯凍飲，唔好再將啲委屈、怨氣、怒火全部塞晒入心口。咁點解我今日偏偏講薑黃？因為薑黃好特別，佢唔係寒涼到一食落去就好似一盆凍水淋落身，亦唔係大補到一食就令人燥熱上火。佢嘅性格好似一位有分寸嘅老朋友，唔急唔躁唔搶。佢唔係一下子衝入你身體入面同你打仗，而係慢慢幫你推一推，行一行，散一散。用中醫嘅講法，薑黃有行氣活血、通絡止痛嘅意思。用現代人容易明嘅講法，佢入面有一類成分叫薑黃素，所以近年好多研究都會圍住佢抗氧化、抗炎嗰方面去睇。但我講到呢度，一定要補一句：研究歸研究，食物歸食物。千祈唔好將一樣食材捧到天咁高。你有病，尤其係有長期病、痛症、腸胃病、肝膽問題，或者本身有食緊薄血藥、慢性藥，唔好自己扮醫師亂咁加份量。薑黃可以係飯作上嘅幫手，但唔係叫你掉晒醫生開嘅藥。真正有智慧嘅養生，從來唔係聽到乜嘢好就猛咁食，而係知道自己個身體到底受唔受得起。我見過太多人一聽到某樣食物好，就好似搶錢咁食。聽人講黑芝麻好，就日日一大碗；聽人講紅點補血，就煲到成煲甜到黐牙；聽人講薑黃消炎，就空肚沖一大杯，仲要加黑胡椒、加蜂蜜，加一堆自己都唔知啱唔啱嘅粉。食咗幾日，胃頂住，口更乾，心更煩，跟住又話點解人哋話好，我食完反而唔舒服？我同你講，唔係薑黃唔好，係你食錯方法。唔係老祖宗嘅智慧唔靈，係你用得太急。唔係食物冇用，係你想用一樣食物去抵消自己10幾年、幾十年嘅熬夜、亂食、活勞同內耗。
易經講陰陽，唔係叫你迷信，係教你睇平衡。人身體入面有火，唔係一味用寒涼去壓；身體入面有濕，唔係一味用辛熱去攻。最緊要係調咩？調飲食、調作息、調情緒、調你每日對自己身體嗰份態度。姜黃之所以值得講，就係因為佢提醒我哋，真正嘅消炎唔係一場粗暴嘅戰爭，而係一場慢慢修正生活嘅功夫。尤其去到40-50歲之後，人嘅身體已經唔同後生嗰陣。後生時一晚唔瞓，第二日飲杯咖啡，好似又頂得住。後生時食炸雞、飲凍嘢、食宵夜，肚腩未必即刻彈出嚟。後生時生氣，一拍台一晚瞓醒，好似乜事都冇。但到咗中年之後，你就會發現身體開始記搶。你每一次熬夜，佢記低；你每一次大怒，佢記低；你每一次食到油膩膩，佢記低；你每一次明明攰到唔得，仲硬撐住話冇事，佢都記低。記到某一日，身體就用一種你唔中意嘅方式還俾你，可能係關節痛，可能係牙肉燥，可能係三高，可能係皮膚痕，可能係瞓極都唔精神，亦可能係一件好細嘅事，都嬲到成個人震晒。你以為係運氣差，其實好多時係身體忍咗你好耐。所以我今日講姜黃，唔係想你迷信姜黃，而係想你從姜黃開始，重新學識一件事，對身體好，要細水長流。你可以煮菜嗰陣落少少，煲湯嗰陣落少少，煮飯或者炒蛋嗰陣落少少，唔需要多，唔需要日日堆到成匙粉咁誇張。尤其脾胃弱，成日胃酸胃轉，食少少刺激嘢就唔舒服嘅人，更加要慢慢試，唔好一嚟就重手。老人家更加係咁，唔好聽完人講消炎就當補藥咁食。食物養人，靠嘅唔係猛，係穩，唔係快，係搶。以前有位學生問我：陳師，點解而家啲人越嚟越重視抗炎？我話：因為而家好多人唔係敗喺一場大病，而係敗喺日日嗰啲少少內耗，日日瞓唔夠，日日心唔定，日日食得太重口味，日日坐多喐少，日日用手機用到眼火爆，日日同屋企人頂幾句，日日心入面有怨氣。你話身體點會唔熱？點會唔燥？點會唔出聲？你睇，火太猛，蠟會燶；水太涸，魚會病；人太好，氣就散。姜黃嗰種金黃色，其實好似提醒人，身體入面要有一點正氣，有一點暖意，有一點推動血氣流通嘅力量。但呢一點暖唔可以變成氹，你一氹多就失咗平衡，一失平衡，好嘢都會變成負擔。所以我會話姜黃係好食物，甚至可以話係飯桌上最值得留意嘅天然消炎食材之一。但你要記住，佢唔係俾你用嚟偷懶嘅，唔係你今日食姜黃，今晚就可以繼續熬夜，唔係你飲一杯姜黃水就可以日日食炸物、甜品、燒烤，唔係你煲湯落少少姜黃就可以繼續成日嬲仔女、怨伴侶，同自己過唔去。人身體入面嗰團炎，好多時同人心入面嗰團火係連住嘅。你個心日日燒，身體點會清？你個口日日怨，脾胃點會和？你個腦日日諗埋啲唔甘心，夜晚點會瞓得沉？嗰陣有位街坊嚟揾我，我到而家都記得佢個樣。50幾歲，做咗大半世人，唔算大富大貴，但都算勤勤力力。屋企有仔女，有老婆，有層樓，有少少積蓄。照道理講，人生去到呢個年紀，應該開始慢慢享下福，唔使再好似後生嗰陣咁日日向前衝。但佢偏偏成個人愈嚟愈沉，行路腳步重，面色暗暗黃黃，講兩句就嘆氣。有日佢坐低，第一句就同我講：陳師，我唔知自己係咪老得太快，呢排周身都唔妥。我問佢點樣唔妥，佢話朝早起身手指硬，膝頭酸，落樓梯要扶住欄杆，食少少煎炸嘢，第二日牙肉即刻棗，夜晚瞓覺又瞓得唔沉，成晚發夢，醒咗個口又苦，條頸又緊，成個人好似有團火喺身體入面焗住，散唔到。最奇怪係去檢查又唔係有咩大問題，但就係日日唔舒服。
我望住佢，見佢眼肚浮，舌太厚，講嘢又急，坐低冇幾耐就拎住手機睇消息，一邊睇一邊皺眉。我心裏面已經大概明白，呢個人唔止身體有火，心入面都有火，唔止有火，仲有濕有熱，有一套講唔出嘅煩。但佢仲未等我開口，就自己講落去。佢話我最近聽人講，有一樣食物係天然消炎黃，叫薑黃。人哋話每日食少少，身體入面嗰啲鹽會慢慢落，關節會舒服啲，牙肉冇咁數，連精神都會好返。我聽到之後即刻去買咗一大包薑黃粉返屋企。最初我都好有信心，心諗終於揾到救命草。我問佢你點食？佢有啲誤解咁笑咗笑，話初初我一日一茶匙，用熱水沖，飲咗2日好似冇乜感覺。我就諗可能份量太少，跟住我加到1大匙，朝早空肚飲1次，夜晚瞓前又飲1次。後來又喺網上睇到人話加黑胡椒會吸收好啲，我又加黑胡椒。又有人話加蜂蜜順口啲，我又加蜂蜜。又有人話加檸檬排毒，我又加檸檬。飲到成杯嘢黃黃辣辣酸酸甜甜，自己都唔知飲緊乜。我聽到呢度已經忍唔住輕輕搖頭。我話你呢杯唔係養生，係開戰。你唔係請薑黃入屋幫手，你係拉埋一班兵馬入嚟，身體入面亂衝。佢聽完愣咗一愣，問我：咁唔係話薑黃消炎咩？消炎唔係要快啲咩？我咁食唔係更加有效咩？我同佢講，世間上最害人嘅就係更加有效呢4個字。你以為多1倍就好1倍，快1倍就靈1倍，猛1倍就清得乾淨1倍。但身體唔係垃圾桶，唔係你倒1桶水落去就沖乾淨。身體係一個活人，有脾胃，有氣血，有寒熱，有虛實，有承受能力。你唔理自己底子，只係聽到薑黃好就日日猛咁落，咁就唔係養生，係逼身體。佢聽到呢度個樣有啲慌，佢話難怪我飲咗1星期之後個胃開始頂住，食飯冇胃口，夜晚仲有啲胃酸，口更加乾，個人更加燥。我仲以為係身體排毒，所以死頂。我話最怕就係排毒呢2個字。而家好多養生講法，成日一唔舒服就話排毒，肚屙係排毒，頭暈係排毒，瞓唔到係排毒，胃痛都話排毒。其實唔係樣樣都係排毒，有啲係身體喺度同你求救，叫你唔好再亂嚟。你聽唔到，仲以為自己做緊好事，咁就慘。佢低低頭冇出聲，我就慢慢同佢講：薑黃係好嘢，呢點我唔否認。佢顏色金黃，有新香味，喺好多地方都會用嚟煮咖喱、煮飯、煮湯，用得好，佢可以令食物多一種暖意，令你飯作少啲死氣。中醫講佢可以行氣活血，對一啲氣血唔暢、瘀住唔通嘅痛，有佢嘅道理。現代人又講佢入面有薑黃素，係一種好受重視嘅成分，所以話佢係天然消炎黃，唔係完全冇根據。但問題係黃都有黃道，唔係霸道。真正好嘅食物唔係靠霸氣壓人，係靠分寸養人。我問佢：你平時點食飯？佢話早餐多數唔食，趕住出門，最多飲杯咖啡。中午喺外面食燒味飯、炒粉快餐多。夜晚返屋企，有時已經9點幾，老婆留飯俾佢，佢又覺得凍咗唔好食，就自己煮包麵，加2條腸或者叫外賣。星期6日同朋友飲茶，炸兩蘿蔔糕、煎堆、叉燒酥，見到就食。甜嘢都中意，尤其夜晚睇手機嗰陣會食餅乾、飲凍奶茶。我聽完笑咗一下，唔係笑佢，係覺得人真係好奇怪。日日俾火入身，然後問點樣消炎；日日將濕滯食入肚，然後問邊樣食物最清；日日熬夜，然後問點解精神差；日日嬲，然後問點解血壓唔安定。我同佢講：你而家唔係缺薑黃，你係缺一個肯放慢落嚟嘅生活。佢望住我，眼神有啲唔服氣，又有啲委屈。佢話：沉思，我都知自己食得唔好，但生活就係咁，邊有咁容易改？
所以我咪想揾一樣簡單啲嘅食物幫下自己咯。我話我明，我唔係叫你一日之內變成修行人，唔係叫你從此唔食肉、唔食油、唔食街外嘢。人活喺世上唔係樣樣都可以咁乾淨，但你要明白，一樣食物幫唔幫到你，要睇你肯唔肯俾路佢行。你身體入面塞滿油、糖、夜瞓、怨氣，薑黃就算再好，入到去都好似一個人拎住掃把，企喺一間日日有人倒垃圾嘅屋入面，佢掃得幾多？佢聽到呢句，終於冇再反撲。我叫佢唔好再空肚大杯飲薑黃水，尤其唔好夜晚瞓前飲到又辣又刺激。想食薑黃可以溫和啲，煮餸嗰陣落少少，炒菜、煮蛋、煮飯、煲湯用少少就夠，唔好當藥咁猛吞，當調味、當提醒就得。仲要睇自己脾胃受唔受得，食完胃唔舒服就停一停。有長期病，有食緊藥，就問清楚醫生，唔好自己扮專家。佢問：咁每日食幾多先啱？我話呢個世界最容易令人執着嘅就係數字。你一聽到幾多克幾多時，就好似攞到保命符。但養生最重要唔係死記一個數，而係聽身體反應。你可以由好少開始，少到只係煮餸落一小撮，食完冇唔舒服，先慢慢固定落嚟。唔好一開始就追求效果，越追越急，越急越亂。我仲同佢講，你想靠薑黃幫你減少身體內耗，最少要配合3件事。第一，甜嘢要減，糖入身最容易令人黏黏滯滯，精神一時興奮，過後更加攰。好多中年人唔覺得自己食好多糖，但奶茶、餅乾、蛋糕、甜冬、汽水加埋其實唔少。你日日用甜嘢安慰自己，身體就日日幫你承受代價。第二，炸嘢要少，炸物香口，但最易惹火。你牙肉燥、喉嚨乾、皮膚痕、肚腩盡，仲日日食煎炸，咁就好似屋企已經熱到焗，仲要開多個火爐。薑黃再好都唔係用嚟幫你收拾炸物嘅爛攤子。第三，夜瞓要改，呢個最難但最要命。人夜晚唔瞓，身體就冇時間修復。你成日講消炎，其實你每一晚早啲瞓，就已經係幫自己身體降一分火。你凌晨1、2點仲揸住手機，眼睛受光，腦袋受刺激，心火一直燒，第二日點會唔攰？佢聽到夜瞓苦笑一聲話：呢樣真係講中。我每晚都話睇多陣，點知一睇就2點。我話所以你唔好怪薑黃冇用。你一邊倒水救火，一邊自己添柴，咁把火點熄？嗰日我同佢傾咗好耐，佢本來以為我會教佢一個秘方，話薑黃加乜，加幾多，幾時飲，幾日見效。點知我講來講去，都係叫佢少甜少炸，早瞓唔好氹多。佢初初有啲失望，因為人總係中意聽神奇方法，最好一樣嘢入口，所有問題自然解決。最好唔使改習慣，唔使戒口，唔使早瞓，唔使面對自己，只要食啱一樣食物就可以換返一個健淨身體。但世界邊有咁便宜嘅事？易經教人睇變化，唔係教人氹捷徑。身體由壞變好係一個漸變，福氣由散變聚，亦係一個漸變。你今日少食一口炸嘢係變，今晚早瞓半個鐘係變，明日煮餸落少少薑黃，而唔係空肚猛灌係變。你本來想鬧仔女2句，忍住換一句平和啲嘅說話，亦係變。變得多，命就開始轉。過咗差唔多1個月，嗰位街坊又嚟揾我。今次佢行入嚟，個樣已經冇上次咁燥。佢話：尋師，我照你講，薑黃唔再猛飲，只係煮餸落少少，有時炒蛋加少少，有時煮雞肉加少少，有時煲糖落一小片。夜晚奶茶少咗，餅乾少咗，手機都盡量早啲放低。你話神奇就未至於，但個胃舒服咗，口冇之前咁苦，牙肉都冇成日棗。最重要係我覺得自己冇咁煩。我聽完只係同佢講，呢個就係開始。
好多養生最怕一開頭就想見神效，你越想神效就越容易中招，越容易俾人一句全球第一、清空炎症、3日見效帶住走。真正有效嘅嘢通常唔會好嘈，佢唔會日日喺你耳邊大叫，佢只係靜靜地喺你每一餐、每一晚、每一次情緒入面發生。姜黃嘅好就係咁，佢唔係叫你將人生交俾一時粉，而係叫你由一時粉開始學返分寸。你食佢一點辛香，就記得身體要流通；你見到佢一點金黃，就記得生活要有暖意。你聞到佢嗰陣味，就記得唔好再日日俾火氣控制自己。嗰位街坊後來同我講，佢以前以為消炎係消身體入面嘅痛，後來先知道原來自己最大嗰團炎係心入面嗰團急，急住賺錢，急住教仔女，急住同老婆爭輸贏，急住證明自己冇腦，急住揾一樣食物救返自己，急到最後身體同個心都一齊發熱。我同佢講，你明到呢一層，姜黃就冇白食，因為真正嘅養生從來唔係淨係養肉身，肉身要養，心性更加要養。你心性唔柔，食幾多好嘢都會頂住；你脾氣唔降，飲幾多清熱茶都只係暫時；你生活唔改，買幾多保健品都只係安慰自己。人一世最難消嘅炎，唔係關節嗰度，唔係牙肉嗰度，而係心入面嗰種長年累月嘅不甘、怨氣、焦躁同硬撐。所以我先話，姜黃可以係天然消炎黃，但真正用得好嘅人，唔係因為佢知道姜黃有幾巴閉，而係因為佢肯借住姜黃，慢慢將自己嘅生活調返順。食物只係門口，行唔行入去，始終要靠你自己。好多中年人、老人家，表面上係問食乜可以消炎，實際上係問點樣先可以令自己冇咁辛苦。身體辛苦，心又辛苦，日頭辛苦，夜晚都辛苦。你問佢邊度痛，佢講唔清；你問佢有冇大病，佢又未必有。但你睇佢個人，眼神係攰嘅，肩膀係硬嘅，講嘢係急嘅，連笑都好似用力擠出嚟咁。呢種人身體入面好多時有一團炎，心入面亦有一團炎。所以我今日講姜黃，講到最後唔係淨係想你記住一個名，唔係淨係想你知道原來姜黃係一種好值得留意嘅天然消炎食物。我更加想你明白，食物只係一個入口，真正令身體慢慢安定落嚟嘅，係你肯唔肯由一日3餐、一晚睡眠、一句說話、一個念頭開始，慢慢少啲內耗。你諗下，一個人如果日日食炸嘢，日日飲甜嘢，日日夜瞓，日日生氣，日日同屋企人鬥硬頸，日日心裏面記住邊個對唔住自己，咁佢就算食姜黃食得幾好，身體都好難真正清爽，因為你一邊想消炎，一邊又不斷點火，好似屋企住火，你一隻手拎住水喉，一隻手仲喺度添柴，你話把火點會熄？有啲人聽到呢度可能會話，咁係咪姜黃冇用？唔係，姜黃有用，但佢嘅用唔係幫你逃避改變，佢嘅用係提醒你開始改變。你每日煮飯落少少姜黃，見到碟餸染上一點金黃，你就提醒自己今日少食一口炸嘢。你煲湯落少少姜黃，聞到嗰陣辛香，你就提醒自己今晚早半個鐘放低手機。你炒蛋落少少姜黃，食落口嗰陣有一點暖意，你就提醒自己今日同家人講嘢唔好咁衝，唔好句句都要贏。呢個就係食物背後嘅修行。老祖宗講藥食同源，從來唔係叫你將食物當神藥，真正嘅藥食同源係叫你喺日常生活入面懂得順應。寒嘅時候知溫，熱嘅時候知清，虛嘅時候知補，實嘅時候知通。人唔可以一世都用一個方法，身體每日都喺變，天氣喺變，年紀喺變，心境喺變，識得變先叫養生，唔識變，聽到乜都照搬，咁就算食嘅係好嘢，都可能食出麻煩。易經入面最重要嘅智慧就係陰陽二字。
陰陽唔係玄到離地，陰陽就喺你每一日入面。你夜晚唔瞓，陽氣唔收，心火就旺。你凍飲太多，脾胃受寒，濕氣就重。你成日嬲，肝氣鬱住，身體就緊。你成日驚，陣氣就虛，個人就冇底氣。呢啲嘢聽落好似古老，其實好貼身。你肯望翻自己一日點過，就知道自己條氣點解唔順。光黃嘅金黃色喺我眼中就好似一種中度，佢唔係冰冷嘅寒，亦唔係猛烈嘅火。佢提醒人身體要有流動，血氣要行，日結要慢慢散。但散唔係亂衝，行唔係亂攻，你要俾身體時間，俾脾胃空間，俾自己一條路慢慢翻嚟。我見過有啲老人家好可愛，聽完人講薑黃好就問我，咁係咪每日一定要食？我同佢講，唔好用一定呢兩個字綁住自己，身體舒服煮餸落少少，當調味當養生冇問題。食完胃唔舒服或者本身身體情況複雜，就停一停，問清楚專業人士。養生唔係鬥勇，唔係鬥狠，唔係人食你又食。養生係你終於肯聽自己身體講嘢。有啲人一世都冇聽過自己身體，攰佢話捱下就得，痛佢話忍下就過，胃唔舒服佢話食粒藥頂住，夜晚瞓唔着佢話睇下手機，等對眼攰咗就瞓，心裏面唔開心佢話唔好講，講出嚟都冇人明，就係咁忍咁頂咁拖，拖到有一日身體用更大聲嘅方式叫你停，到嗰陣你先知，原來以前嗰啲少少唔舒服全部都係提醒。所以真正識養生嘅人唔係識最多秘方嗰個，係最肯聽身體嗰個。你問我薑黃點食先好，我會話簡單啲，煮餸落少少，煲湯落少少，唔好空肚猛灌，唔好淡快，唔好當藥食。你問我食幾耐先見效，我會話唔好成日追效果，你追效果個心就急，個心急火又起。你當佢係生活入面一個細小習慣，配合少甜少炸早瞓少勞，慢慢先見真章。最怕係有啲人今日聽到薑黃好，聽日就食到過量，後日聽到另一樣好，又調轉去食另一樣，成個人好似喺養生市場入面迷路。今日追呢個，聽日追嗰個，最後越食越亂，越補越慌。其實身體唔中意你咁花心，身體要嘅唔係你日日俾驚喜，係你日日俾穩定。一日三餐穩定啲，情緒穩定啲，睡眠穩定啲，步伐穩定啲。你肯穩，身體先肯慢慢順翻你。講到呢度，我想你記住一句話：真正嘅消炎唔係單靠一樣食物，而係你開始唔再傷害自己。你少食一口糖就係消一分炎，你少食一餐炸物就係消一分炎，你今晚早啲瞓就係消一分炎。你本來想鬧人，最後忍住換一句溫和嘅說話，亦係消一分炎。你本來成日怪自己老咗冇用唔夠好，今日開始對自己寬厚一啲，呢個都係消炎。因為人心有火，身體就難安。你個心日日燒，血氣就容易亂。你成日怨，個胃就容易結。你成日驚，個人就容易虛。你成日硬撐，身體就會用痛嚟叫你放軟。所謂炎，有時唔淨係紅糟熱痛，亦係你人生入邊嗰種過度用力。好多萬年有福嘅人，唔一定係食咗幾多補品，而係佢哋懂得收脾氣、收慾望、收怨氣、收夜瞓、收重口味。佢哋食得簡單，瞓得踏實，講嘢唔尖，做事唔急。你同佢坐埋一齊，會覺得佢身上有陣清氣。呢陣清氣唔係用錢買翻嚟，係日積月累養翻嚟。薑黃只係幫你開個頭，佢用一點金黃提醒你，身體需要流通，生活需要有節制，心裏面嘅火要慢慢降。你唔好小看呢一點。好多改名唔係由大事開始，係由好細嘅地方開始，由一餐飯開始，由一杯水開始，由一晚早睡開始，由一句少講嘅怨話開始。以前有個後生仔笑住叫我飛哥，問我
養生養到最後，係咪就係為咗長命？我話長命只係其中一樣，真正嘅養生係你活喺世上，唔好日日同自己打仗。你個身體係陪你幾十年嘅老朋友，唔係俾你任意使喚嘅工人。你後生嗰陣日日命令佢捱住、頂住、衝住，到咗中年晚年，你就要學識同佢講：辛苦你啦，我而家慢慢照顧返你。呢句說話可能比任何補品都重要，所以由今日開始，你可以記住薑黃呢樣食物，佢係飯桌上值得珍惜嘅金黃色食材，係好多人口中嘅天然消炎黃。但你更加要記住，真正令你身體少一分鹽，心裏少一分火嘅，唔係薑黃單獨一樣，而係你肯唔肯用薑黃做一個提醒，慢慢改返自己嘅生活。唔好再一邊熬夜一邊問乜嘢最消炎，唔好再一邊食甜食炸一邊問身體點解咁燥，唔好再一邊同家人日日鬥氣一邊問點解瞓唔安穩，唔好再一邊將自己逼到冇氣一邊問點解周身唔舒服。你肯停一停，身體就有機會喘一口氣；你肯改一改，氣血就有機會行返順；你肯放一放，心火就有機會慢慢降。到嗰陣一點薑黃入餸先真係有意思，因為佢唔再係你逃避生活嘅藉口，而係你重新照顧自己嘅開始。人到中年之後，最怕唔係老，最怕係硬，身體硬、思想硬、脾氣硬、嘴巴硬、心腸都硬，硬到最後痛就嚟。你想少痛就要學識柔，你想少炎就要學識和。你想晚年有福，就要學識唔再日日同天地、同家人、同自己對抗。薑黃嘅味有少少辛，有少少苦，有少少暖。人生其實都係咁，有辛苦，有苦澀，但只要你識得調，識得慢慢煮，最後都可以煮出一點暖意。唔好怕苦，苦入面有提醒；唔好談快，慢入面有福氣；唔好迷信神物。真正嘅神奇係你肯一日一日將自己養返順。聽我講到呢度，如果你記得住一件事，就記住呢句：薑黃可以幫你打開消炎嘅門，但真正行入健康嗰條路，要靠你自己少一分淡，少一分急，少一分怒，多一分節制，多一分平和，多一分對身體嘅尊重。今日開始煮餸落一點薑黃，唔係為咗追神效，而係提醒自己少啲內耗。今日開始食飯清淡一點，唔係委屈自己，而係放過自己。今日開始早瞓一點，唔係認老，而係珍惜自己。今日開始講少一句怨話，唔係輸俾人，而係贏返自己嘅清氣。身體清一分，心就安一分；心安一分，福氣就聚一分。人真正嘅好運，好多時唔係突然從天而降，而係你唔再日日消耗自己之後，慢慢留得住、養得住、承得住。呢個先係薑黃背後真正嘅消炎智慧。